歡迎收睇我 Uniberg 嘅教學。今日我又會為大家帶嚟扭計式嘅教學。今次我會教大家嘅扭計式就係藥丸扭計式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我哋嘅教學。咁首先我哋揾咗個窿喺邊先啦。首先我哋就拼好一隻顏色先啦。咁好，咁樣呢度有拼好咗兩個啦，跟住呢粒咁樣推返上去，咁樣呢一度就拼好咗噶啦。其餘嗰啲就贈品嚟嘅。一陣呢，我哋教嗰啲方法同呢啲都係一樣嘅啫。咁譬如咁樣啦，咁你又揾個窿喺邊，咁呢，如果你就咁推上去呢，咁呢，你其餘嗰啲嘢就會全部走晒啦。咁呢，你就要將其中一個綠色嘅咁樣推過嚟，然後將呢度咁樣整翻上去啦，然後將呢個綠色推過嚟，將呢個整翻落去，咁樣呢一度就冇破壞到啦。咁再揾下，好，而家就喺紅色嗰度啦。咁你揾下邊度紅色啦。好，呢度有啦，跟住將佢推上去，然後將佢撥翻過嚟，再推翻落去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講解另外一種一種正常翻少少嘅情況，因為呢個真係好簡單。等我一陣啊，我而家扭亂佢。好，扭亂咗啦，咁都係跟翻頭先咁啦。得，未扭完，等多陣。好，得，跟翻頭先咁啦，都係整好咗一個咁樣嘅先，然後再整啦。咁呢，再揾翻嗰個啦。好，呢度綠色嗰度，咁將呢個綠色咁樣推翻上去，然後將頭先推咗上去嗰個整翻落嚟。等陣啊，好實，得啦。然後將呢個拱翻過去，再將中間呢一個咁樣推翻落嚟。好，將呢個整翻上去，咁樣我哋就可以搞掂多少少啦。咁而家就輪到呢個粉紅色嘅。好，呢一度有一個啦，咁跟住喺呢度將佢整上去，然後撥翻過嚟，再將佢整翻過嚟。咁樣粉紅色就整好咗啦，咁就整翻藍色啦。好，都係一樣咁整嘅啫。如果你一開始揾唔到任何對到嘅呢，都係用翻呢個方法就得噶啦。好，咁今次嘅藥丸扭計式教學就完成咗啦。拜拜。